好啦，咁而家要講嘅呢，就係點解我哋會咁樣用啲字嘅。首先我哋第一步亦都係經常都係啦，呢個 given 就一定有㗎啦，因為我哋真係俾咗兩幅圖你。跟住第二步，我哋就要睇下我哋個開頭點樣可以抄題目，抄到佢好啲，唔似係直接抄嘅，就係轉下字啦。首先我哋要講究竟多唔多嘢改變咗啦。首先我哋就會講好多嘢改變咗嘅，就唔係得一兩樣嘢改變咗，因為成幅圖都睇落好似好豐富咁啦。好，跟住呢一隻字，第一隻字呢，就係令到佢變到大啲。你可以睇到啦。呢一度跟住呢度周圍嗰啲位，同埋根本就有一個 countryside 唔見咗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又嚟轉一轉字。now 如果你寫呢個 now 咁樣就唔係咁好㗎啦。currently 好啦。跟住又嚟啦。如果想寫得好啲，就當然數返幾多間鋪俾人哋，咁樣就最好㗎啦。好，跟住到下一段啦，因為呢一段其實就冇乜嘢寫嘅，呢一段相對嚟講就係呢一幅圖嘅啫。跟住呢一段成段我哋都係講緊呢一幅圖嘅。跟住我哋就會睇到呢度based on 個 information 啦，喺第二張圖度嘅。跟住我哋呢就會見到呢一隻字 evident， 即係解喺呢度呢就係解好明顯啊，同埋好容易見得到。好容易見得到，我哋第一步好容易見得到就當然，雖然幅圖有啲花，就係上面嗰個位喺個北邊呢一個位，全個會唔同晒嘅。最明顯嗰啲嘢寫先啊嘛，所以我哋就呢一樣嘢寫先。好，跟住第二隻字啦。我哋要睇到嘅就係呢一個符號。呢一個符號點解我哋會咁樣用呢？係為咗我哋開一句新嘅句子，但係呢一句句子相對嚟講呢，就會比較短咗少少啦。如果又講多一次嘅話，即係又講返上面嗰句，跟住加埋呢啲咁嘅巴士站啊、停車場啊，咁樣呢就會相對嚟講比較短咗少少，所以我哋呢就用呢一個符號嚟代替。係為咗去連接呢一個短嘅句子嘅啫，或者一個 short 嘅 idea 咁樣。好，跟住留下啦 alongside 即係喺側邊，兩邊啊，左右兩邊咁樣都叫做 alongside 嘅。好，跟住呢就會見到有呢一隻字啦。呢一度呢，就佢話俾你聽嘅呢一隻字係，即係代表啲人可以跨過去嘅。中意亦都可以轉下字 cross 個 street 都冇乜問題嘅。呢一個就係即係代表跨過去嘅意思啫。呢度我哋會講到係呢度啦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呢。今次呢篇就冇乜太大特別嘢，因為都其實幾明顯下㗎。下一個呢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即係代表啲咩？又係 on the other hand 嘅意思啦。當然我哋嘅發展就會犧牲到一啲嘢㗎啦。有啲咩犧牲呢？就係嗰個 countryside 啦，同埋我哋個休憩公園嗰度會冇咗嘅。呢一啲字呢，就我哋轉下啦。盡量睇下你有冇第二啲字可以代替到呢啲咁嘅字啦。成篇文呢，大約就係咁㗎啦。全部嘢我哋都會講到晒。由冇到有，又或者有啲乜嘢由有到冇，跟住有啲乜嘢多咗少咗，同埋啲大細好多人都會唔記得嘅。呢度大咗，個公園就細咗，所以講到呢一啲嘢就達到咗題目嘅要求。我哋達到題目要求嘅話，就基本上都會有幾好嘅分數㗎啦。所以就係咁啦。